多把姐。哦。打車咩你？嚇？你有打車咩？係冇啊。哦，好焗啊！成部車濕晒。哇！你濕晒，我幫你遮一遮。
你覺得影完一個鐘，我部手機還健在嗎？我估你應該冇晒內存。我有50G 內存俾佢用。哇！喂，唔係啩？攞埋！哇！你搶都唔好咁快解喎。控一下啊！你控完起碼要睇到隊友喺邊傳喎。控一腳有更加多嘢喎。呢啲就係校隊同埋出面嗰啲球隊。你唔係啲乜垃圾球隊咩？唔係，我嗰隊勁，好出名。南華啊？唔係拔萃，你知唔知邊間攞精英學界冠軍嘅話？嗰個阿 Sir 咪就係教我哋嗰個阿 Sir。我加拔哦。我尋日先踢完比賽啊嘛。踢到隻腳抽筋。每個球會都幾乎星期六日啊！每個球會都係星期六日先練波。唔係啊，有啲我星期四錄咯，跟住有啲又唔知，好似有啲星期三。我星期六日啊。你有球會咩？選拔。你選咗邊㗎？人際。咩啊？人際。咩嚟㗎？排球球會。我以為出頭。我開個球嘅。我賭佢入。喂，靚嘅。呢下10個。係我嘅話應該入咗。正常呢球應該俾人入咗嘅，佢俾人10個。上年都係因為 ban 呢個先冇俾人入波。我上次楊國小林射咗波勁靚嘅碌地直死角啊！係啊，直接碌咗入個死角度。唔係我冇嚟睇，但我睇你 IG。直接碌咗入個死角度。冇辦法，俾你破到盡。破到盡有個半波位啊！成隊最勁係得阿 Benny 同埋杜成啫嘛，其他嗰啲都唔知做乜嘢。好咁易俾人，我幾易俾人封咯。喂，唔係話玩嘢啊？我呢個大太陽再加埋，最喺度錄高清視頻啊！應該好快又熱又冇電又冇內存㗎啦。我幫佢影4K 60幀嘅視頻啊！有啲差。平時。係啊，上年黃海俊啊，我哋踢 friendly 咧，佢要解圍啊，跟住粒波飛起咗啦，佢踢咗3次先中一波。極品啊！次都今日空腳，空咗2次，俾人影低咗。阿邱千婷影低咗 send 俾我。其實邱千婷真係勁啲喎。邱千婷勁到好多啦，黃海俊呢啲原。喂，邱千婷外面好似有球會喎。係啊，佢嗰隊喺女子中勁。咩球會啊？邱千婷？嗰隊叫咩？南華。唔係，佢女子唔係南華，女子南華呢啲唔勁。哦。叫咩？靚橙。就係包頭。佢中咗粒波嘅話，橙中。喂，靚解。係啊，今月唔係爆頭咩？唔知道，睇唔到，好似冇。喂，大佬，玩嘢啊！攞鬼埋佢啦！唔係啊，佢勁，佢喺女子之中，但係我見佢如果佢喺男子之中唔勁咯。佢係女子啊？女子係勁咯。所以佢咩球會？第幾勁啊？嗰個我唔知，我就知佢 po IG 成日 po IG 話入咗港隊。港隊。港隊區隊啊？港青啊？港隊嘅。港青應該係港青，但係女子嘅港青前勁。男子港青冇得。男子港青勁㗎，好多嗰啲李文嗰啲想入都入唔到。係啊，啲全部國家之中唔勁㗎嘛。我就係跟住佢。但係如果你話喺香港嘅話，好難。我極品啊呢個！你應該要喺全天好勁。喂，
喂，香港有主場啦！今次終於可以可以踢對面啦。我覺得會輸嘅成。喂，係收咗。佢咪成日吹住咁，佢上都唔識12碼字射喺人哋中間，同人哋破都唔使破，執個地。喂，靚頭。out晒。哇，好熱啊！我影完呢場，我仲要幫排球學界影相，我應該冇電㗎啦，手機就嚟。對面啊，對面啊。中間嗰個咪67咯。識射分啊！我識射分好似67啊。我唔知，即係個長安一樣。哇！好熱啊！我唔知喎，你係87嚟㗎。冇一樣。人哋有金源先。有金源整體都幾勁下㗎，其實。爆頭。哇！乜嚟㗎？金源啲下好靚。飛鏟。喂，而且佢跳咁高嘅。誒，加油！慢啦，真係好熱啊！我哋特登著條長褲出嚟。哇！喂，你覺得 Benny 嘅實力入唔入到港青啊 ？Benny 唔一定，唔係有機會嘅。Benny 咩球會啊 ？Benny 唔知喎。唔得好熱啊！佢唔使去啲咁兜踎嘅。沙田區又真係好廢啊！啲區。佢仲廢啲區。係啊！九龍區都勁過我哋沙田區啊！唔係九龍區勁嘅咯。九龍區好多強校啊！喂，唔好講嘢啊！唔好講啲咩嘢啊！喂，攞埋！哇！喂！
喂，但使唔使啊？15分鐘破咗3次啊佢。哇！唔痛咩？哇！你都話啦，黃海俊。喂，呢啲我都停到啊！黃海俊咪就係上年咁樣咯。上年佢仲要咁樣失咗3次添。呢啲我都停到，信唔信啊？冇，唔係好似有嘅。唔得好熱啊！佢踢失咗佢。我部手機好熱啊！我劉天幫我遮下啊，劉天。喂，劉天，幫我遮下。拎啦！我唔想企喺度啊，我都曬㗎。因為你企入嚟呢個柱度影啊。點企入去影啊？拎唔到啊！你冇遮鬼住啊咁。拉爆嗰條拉咗。要俾你自己攞。佢大概係我唔知，佢上年我哋幾時？你哋出咗學界賽程未㗎？咩啊？出咗學界賽程未㗎？你哋？我2月先開波喎。嚇！即係劉俊賢話12月嘅。佢吹咯。劉俊賢好廢嘅啫喎，劉俊賢。快啲啊！哦，太熱啦，頂唔順啦。我有陣熱氣谷入嚟嘅。如果你真係天才嘅，你美斯啊！我教你嘅。喂，講真，西沙區真係呢個全香港最廢個區啊！咩啊？西沙區真係全香港最廢個區。四沙幾好幾好。唔係沙田區咩？沙田與西貢啊！
哇！玩嘢時候周圍都是。踢走。好啦，禁區裏邊呢度。左邊。哇！喂，飯前擺咁熱爛咗啦。哇！山西區好似做得幾間可以入到精英賽嘅。陳佳，董思英，然之後林大輝有冇入啊？林大輝有人係好勁嘅，但係其他人廢咯。林大輝有足球場喎。知啊？自己喎，喺天台喎。有個好勁。喂，咁熱唔會中暑嘅。咦？唔得。
喂，你哋係咪冇加時啊？有加熱，但係唔知加熱。呢場踢幾多分鐘啊？90。嚇！學界唔知。呢場喎。呢樣唔知。我唔記得佢，我上次有2分鐘。應該係90個。邊度有咁多時間啊？哦。哦。哇！我喺度曬咗半個鐘啦，真係變黑啦我。冇位揸啊！哇！哇！咁話嚟話去啦，影緊相啦。又唔係講衰嘢。俾人追到添，俾佢哋後。你飛好靚仔啊！佢哋唔係有飲水時間嘅咩？半場先有啊？飲水時間仲唔可以出場嘅？飲水時間就唔可以出場嘅。上次我睇佢哋飲水時間，裁判話唔俾出場嘅。我嗰陣冇錯。我進，我嫲都跑得快過你啊！睇波睇波睇波！差少少，差少少。你小心啲喎，你呢個位着。冇辦法，呢個位都係最好噶嘛。我嗰個好高喎。最初以前踢，但係今年前面嗰啲踢兩門。我
82號好高喎，82號裏面咯。你同佢講 ISO 笨，頭啊高大威猛嗰啲啊嘛，高大威猛頭錘好啲啊嘛，唔止頭錘啊，你空都空咗人啦。頭錘都可以撞飛啊！可以啊，你下有啲前鋒都好大隻喎。美斯啱，唔多講啦呢啲。唔得，我手機勁輕啊！半場啦喎，差唔多啦。已經30分鐘啦。理論上嚟講已經32分鐘啦，因為我啱先仲浪費咗幾分鐘時間。我掉埋唔該。乾淨，乜心？呢邊就識幾大。喂，逼晒佢，逼晒佢，軒神唔好俾佢攞。係。壓力啊！俾壓力，俾壓力，俾壓力。我嚟丟，哇！佢啲後防咁空，真係一啲壓力。有鬼！哇！終於有進攻喎。啱。唉，算啦。跑唔過人哋嘅。唔多講啦呢啲。左翼練下田徑啊！佢哋左翼係跑得快，但係跑唔過人哋。係時候去田徑場跑多3、4圈，田徑跑個7000米。 4000米耐力啊，有鬼用。你一場比賽差唔多都7000米啦， 100米啦，梗係100蚊82肯定練好體能再練速度噶啦。哦，喺時候踢一波。哦，得攞啦。我今日冇進攻過啊。一波。喂，對面15分鐘俾破咗3波，我哋半個鐘對面籠都冇喐過。對面籠有幾有限喎，可以食下麥當勞。